你估我鍾意同啲北姑雞同鴨講咩？最衰你啦，我啲兄弟你下文做過晒，如果唔係一早同你結咗婚啦。結你老母啊。如果呢个企街佢又救人救死咗，你估你哋会唔会当佢英雄啊？唔会，你都系救人啫。可惜今次救人嗰个系一个唔正经嘅女人，香港人只会觉得死到个人渣。我做过你老公咩？我好似系做过。我叫刘富义，意思嘅义，多多指教。即系我份人咧就冇乜阶级观念嘅，每一个人都系平等嘅，因为每一个人都要面对生老病死。我一於跟你北上開拓市場。大陸市場同香港市場係好唔同。而家鄉下啲人個個以為我喺香港嫁咗有錢佬喎，我拖住個女，兩手好好翻佢，好冇面咯。買咗老車回來就是好人，一條好漢，我們可惜回來未繼續所惜回來的壞女人咯。人祝福我一下，如浮花的心反，我又不是生爺仔，你為什麼這樣對我呢？你最愛的人是誰？好嗎？那你最憎呢？好嗎？